好啦，心姨姨開講啦，話俾你聽，BB 幾時應該係斷奶嘅？其實咧，BB 斷奶咧係睇你嘅決定嘅。當然啦，佢個腸胃都會決定啦。如果佢太細，其實咧佢裏邊啲腸道裏邊未建築好咧，其實你都唔可以加任何副食俾佢嘅。知唔知而家好流行叫做 BLW 啊？即係話咧，隨住 BB 自己選擇，用佢嘅手仔訓練佢嘅手眼協調咧，係攞食物或者係擺食物落口，然後學習咀嚼。呢個過程咧係一定會啃到啦，因為佢未識咬到好細啦。咁好多家長都會咁就聽到咧就會好驚噶啦，因為咧其實咧佢未開始出咗啲牙仔，但係啲牙仔咧只係可能做門牙仔，即係少少嘅切斷啦，或者係都做唔到嗰啲嘅工作。咁如果你想像佢揸住一條紅蘿蔔仔啦、菜心啦，佢咁啜嗰陣時候咧，其實咧好大粒嘅食物咧就會經過佢少少嘅摩擦啦，就會吞嚥噶啦。其實呢個 BLW 咧好多時咧都係想佢哋訓練咧識得自己咧吞嚥，但係我自己個人就覺得就有少少危險。但係咧，佢喺呢個學習過程，當然你要全場睇住啦，係以免佢哋啃親啦、續喉啦咁樣。所以咧 ，BLW 有個特點咧，就係佢會將一啲液態嘅食物啦，同埋唔係好成為固態嗰啲咧，佢會將佢加咗粉咧，然後就煎咗佢變餅啊咁樣嘅。咁呢一個我就唔係太中意，因為唔係圓形嘅食物。如果你係原始圓形嘅食物，好似係番薯啊、紅蘿蔔啊、西蘭花啊嗰啲咧，佢咬落去咧嗰個質感同你加咗麵粉落去，或者加咗粉狀嘅嘢，令到佢變成固體咧，咁係兩件事咯。即係如果你係為咗佢嘅學習吞嚥，其實佢有慢慢嘅時間學習吞嚥嘅，同埋佢都要配合佢嘅牙齒，佢要咀嚼嘅，佢要咬得好咧先會吞得好。咁你就會發現啦，有啲屋企人就好快或者係好容易習慣到。我都見過小朋友咧9個月度咧，佢已經開始食粉腸啊！知唔知咩叫粉腸？唔係腸粉啊，記住係粉腸，即係嗰啲豬嘅內臟粉腸。咁佢係好韌好韌，同埋好多層嘅肌肉，好多層嘅皮嘅，佢係咬唔到，但係佢就硬係吞咗落去。咁當然喺邊度發現咧？就喺翻個 BB 度發現啦，即係佢屙翻啲便便嗰度咧就會出現翻噶啦。甚至乎有陣時咧好容易發現嘅，如果你譬如俾咗啲有連埋皮嘅粟米佢啦。佢吞嚥裏邊佢消化唔到咧，其實佢會屙翻啲粟米出嚟。當你發現佢啲 BB 有顏色嗰陣時，就唔使擔心嘅，就諗下佢嗰日食咗啲乜嘢。所以咧，如果你要實行 BLW 咧，真係要問下人、問下專家，睇下邊段時間佢要食啲乜嘢先至會叫做安全。當然啦。肉嗰啲咧，我哋會好遲先俾，但係我都見過啲 BB 大概9個月開始識行咧，佢哋就會俾蒸熟咗啲雞髀肉啦，或者係一啲乳鴿髀，即係嗰啲蒸熟嘅鴨髀嘅肉啦，俾佢齒嘅。咁有好處就會訓練到啦，但係其實咧嗰啲碎骨有時都會黐咗落去咯。咁如果你掹咗條骨，佢又做唔到齒嗰個效果，咁即係見到佢哋食得好辛苦。我覺得又唔需要特別好注重要訓練呢件事咯，所以喺兩邊之間咧，你要取得個平衡。同埋咧 BB 如果坐到好似呢個咁咧，個頸仔咁硬咧，佢嘅吞嚥嘅能力係高啲嘅，因為咧佢可以維持到呢個食道咧一條直線咁啦。但係如果佢咧個頭仔係冇力嘅，仍然係彎彎地，你見唔到佢抬起頸嘅話咧，佢未做到呢個動作嗰陣時候咧，你都唔好咁快勉強佢要食開始加固。尤其是 BB 仔嗰陣時候，每個小朋友都唔一樣。佢坐喺度，坐喺身上嚟嗰陣時候咧，如果佢能夠坐到，但係佢都仲係污前嘅話咧，其實佢都係未夠力嘅。當然我哋可以幫下佢啦，佢打開佢隻腳坐得穩啲啦。但係喺未夠力嗰陣時，你又要訓練佢嘅咀嚼、吞嚥、手眼協調咧，其實可以透過遊戲啦，透過玩其他嘢咧，去慢慢訓練，真係唔使着急喺呢件事嘅。我哋成世人咧，用我哋嘅牙齒，佢咀嚼、佢吞嚥咧，係真係成世人嘅事嚟嘅，係大部分都會學識㗎啦。當然都會有啲特別嘅小朋友，佢唔中意啦，或者佢食得慢啦，咁呢啲咧可能喺真係佢培養要食
食物嗰陣時候咧，佢有啲偏好啦。咁如果唔係咧，大部分嘅小朋友咧，自己學吞咽呢件事情啦，或者學咀嚼啦，去吞食物咧，係有佢自己嘅時段嘅。所以你會唔會諗你嘅 BB 要提早或者壓後啲 BLW 咧？你就要諗下你自己嘅配套啦。你嘅配套包括就係咪你自己實施啦？一個禮拜一次，定話由屋企人幫你去做啊？如果有屋企人工人，可能你有 camera 睇到，屋企人可能係咬俾佢食啊，咬斷俾佢啊。咁呢個咧就真係要有啲考量啦。嗱，我覺得咧，同 BB 一齊去做呢個 BLW 嗰陣時候咧，最好咧你嘅家人同你一齊參與。譬如咧，我哋會買一個少少嘅椰菜仔啦，你俾佢搣，因為佢個粗籤咧就冇嗰啲西芹嗰啲咁多嘅。咁佢玩遊戲嗰陣時，佢練習咗個手去搣啦，跟住佢認得佢自己去做過呢樣嘢啦。最好係譬如紫紅色嘅椰菜，咁佢搣起上嚟顏色又鮮豔啲啦。佢搣完之後，你再煮翻俾佢食嗰陣時候咧，佢就覺得個成功感會大啲嘅。甚至一條條嗰啲豆角啦，咁呢啲又係要好小心，因為豆角裏面真係有粒豆啊。咁嗰粒豆咧就會你就要擠晒佢出嚟啦。嗱，豆角有長形嘅，有枝豆，有肉豆，你小心啲。裏邊嗰粒豆真係個闊度係會近頸嘅，所以咧你見到好多坊間嘅食譜咧，可能啱，可能唔啱，你自己就真係要衡量一下啦。就算大人老人家都好啦，我哋食一啲圓咕碌嘅食物啊，圓咕碌譬如提子啊、龍眼啊嗰啲咧，嗱特別係呢啲咁甜嘅食物咧，佢好容易咧卡咗個喉嚨度啊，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切到佢正正方形。同埋最近大家有冇留意到啊？譬如咧啫喱呢件事咧，都係世貿健康組織裏邊咧都發現咧係唔可以隨便俾小朋友同老人家食嘅。點解？你知嘅。好，拜拜。